個人成長與人際關係學習重點係乜嘢啊？林 Sir？哇！一開始即刻問到咁到 point 嘅題目啊嘛。係啊，不過我又問翻下你哋先啦。一講起個人成長，嗱下一節我哋再研究人際關係啦。咁啊講個人成長，你哋覺得有啲乜嘢係關於個人成長呢一個嘅範圍嘅咧？係淨係集中講青少年嗰 part 啊嘛？係啊，淨係講青少年嗰 part，咁啊，梗係要講青春期啦，講青春期啊，反叛啊嘛，係啦，咁啊，青春期係反叛嘅。青春期，因為你即係研究心理生理嗰啲人話啊嘛，即係點解呢個時候啲青少年會反叛呢？就係因為呢個時候咧，人咧就開始識得 critical thinking 啦。係咁咧就點解要反叛呢？就係因為喂，我以前將太多嘢咧都係 taken for granted 嘅。阿爸阿媽話唔准同啲紋身嘅人做朋友。係阿爸阿媽話阿媽話嘅啫，話佢話唔好嘅啫嘛。而家識諗啦，喂，點解唔好咧？真係唔好咩？會問個 reason 點解啦？係啦，開始有 reasoning 啦。係會 reasoning 啦。咁同埋第二個，同埋好緊要就係你嗰個即係有一個自我意識嘅一個升華啊嘛。係。咁其實係嘅喎，即係你當你人識得 criticize、critical thinking 嘅時候，其實係一個自我意識嘅升華嚟㗎。你唔係再係受其他人擺佈咯喎。咩叫自我意識嘅升華咧？咩叫自我意識先？嗱，首先我講咩叫自我意識先啦。最簡單嘅就係意識到一樣嘢就叫做我啦。咁人喺 BB 仔嘅時候咧，即係人類同禽獸咁孔子就話人禽之別就係因為人識得仁義禮智信啊嘛。咁但係就心理生理就話人嗰個咪因為演化心理，演化心理學就話人禽之別在於人呢係世間上唯一一種知道有一樣嘢叫做自己，唯一一樣有 self-awareness 嘅生物嚟噶嘛。係。咁其他動物係唔識嘅，其他動物做所有嘢呢，佢都係依照佢個本能行事嘅啫。而人呢，係識得知道一樣叫自己，佢識諗嘢嘅。再進一步係嘛？呢個即係只係一個第一步啫。點解？因為就算知道自己都好，佢未必識得去識得做 rational thinking 嘅。你去點解話嗰個自我意識嘅升華呢？就係話佢嗰個細路進入青春期嘅時候呢，佢腦部進一步發展嘅時候呢，佢開始佢開始啦，即係開始建立住自己嘅想法啦。佢識得去 query 一啲嘅價值觀，識得 query 大人呢，或者佢朋輩會俾佢嘅信息，佢識得問嗰啲係真定假嘅呢？啱定唔啱呢？有幾啱呢？咁當然呢個係一個 developmental， 即係喺一個發展嘅階段嚟。呢個時候呢，佢做咩就係不斷咁去試下 trial and error 啦。咁但係啦，就因為佢知道自己有咁樣嘅能力嘅時候呢，但係呢個時候父母呢，佢仲係好大程度上要 rely on 佢嘅父母嘅。咁變咗呢，佢就會成日同父母衝突啦。即係一來其實佢就並唔係真係識嘢。但係咁，佢又真係佢個開始識嘢，並且佢以為自己識好多嘢嘅時候呢，佢就反叛啦。咁但係其實都係一個自我意識升華嘅一個過程嚟嘅。我咁樣講啦，因為即係其實我哋去解釋個人成長嗰個心理嗰個嘅發展呢，其實係可以從即係心理學嗰個角度去睇啦。當然係可以啦。咁但係通識喺呢一個嘅層面呢，即係講緊個人嘅層面呢，咁佢又唔係淨係講個即係一個自己內心或者心理上面嘅一啲嘅運作啊，一啲嘅狀態啊，呢一樣嘢。咁其實如果譬如話，因為我哋都有可能有啲學生聽緊嘅，咁啊啲學生就哇，你講咁多話啲心理學啊，話又點樣係咪 critical thinking 啊？呢啲即係可能有咩嚟嘅咧？可能對於啲初中嘅學生嚇，或者啲家長都哇，冇水啊！咁即係通識科硬嘢嚟嘅喎，但係我個仔要讀喎，咁即係我哋可能會越講，佢哋會越驚。所以就驚，即係係啦，咁唔使驚，唔使我不如我哋講啲係啦，所以我不如就即係簡單咁樣講下，即係其實個人成長呢一 part 有啲咩嘅重點啦。咁我哋輕輕去講一講，咁就再同大家傾下偈咁樣樣啦。咁其實因為青少年嘅階段咧，對於人嘅一生嚟講咧，又或者對於學習嘅階段嚟講咧，都其實真係有一個好重要嘅影響。咁好得意嘅，即係我哋細個去讀書咧，咁真係嗰個效率啊會高啲噶嘛。咁但係即係當我哋一
大人再讀書啊，咁啊真係個效率低晒噶嘛。即係我哋呢啲即係有經驗嘅人士，咁我哋都知啦。咁所以即係咁，但係雖然個學生佢學習得有效率啦，但喺佢嗰個時期咧，即係10零歲嗰個嘅時期咧，正正就係一個嘅青春期。咁啊，佢哋會好即係會有好多嘅變化。咁譬如話自我成長嘅其中一個嘅部分啦，都幾重要嘅，就係要去認識自己個生理變化。咁呢啲生理變化，即係話當我踏入所謂青春期啦，咁我身體上面有啲咩嘅變化嘅咧？咁呢啲我哋細個讀小學咧已經有即係性教育嗰啲科咧已經係話我哋嘅身體咧就會長出第二性徵啊，有毛髮咁啊，女性咧就會長出乳房咁樣樣。咁我哋細個嘅時候睇 ETV 咧就好興呢啲嘢噶嘛。咁而家通識咧，對於一個10幾歲嘅青少年嚟講咧，都要認識下呢一啲嘢。係啊，啱啱生理嘅變化。其實即係點講咧？嗱，即係去考通識或者讀通識嘅人咧，中4嘅學生啦，都十幾歲啊，15歲、15、16歲噶咯喎。咁啊，照計佢就過咗嗰個性徵嘅發展最旺盛嗰個時期，因為照計，如果特別是女仔啦，應該係13、14歲到15歲、16歲嘅時候，都已經係幾乎你可以話發育階第二次發育定第三次？第二次發育都完滯。冇錯啦。咁其實即係對於中學生嚟講，喂，呢啲嘢我都識啦，我正經歷緊㗎啦。我已經有夢遺添啦。咁可能有啲學生會咁樣講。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因為如果譬如呢啲我哋讀一啲對於個生理嘅變化，咁呢啲一啲嘅知識咁之外咧，其實對通識科嚟講咧，佢正正就係呢一步咧，就係讓啲同學咧去進一步明白青少年嘅問題。而認識自己生理嘅變化咧嘅其中一個即係可能可以去進深嘅問題，就係一啲嘅性嘅問題啦。有一啲關於可能異性相處啊。又或者係同異性相處嘅時候，有冇一啲嘅界限係點樣樣啊？有冇一啲嘅即係都驚佢哋會唔會有啲越軌嘅行為啊？咁我諗係性呢方面嘅話題咧，佢哋嘅基礎一定要認識，即係男女性嗰個嘅生理嗰個變化咯。咁呢個係第一點啦。咁樣樣咁同埋認識生理變化之後咧，隨之而嚟嘅就正正就係嗰種嘅群體生活啦。咁因為正正即係身體出現變化嘅時候，其實都係影響緊嗰個青少年嗰個嘅內心嗰個發展啊。咁即係已經唔再係一個小朋友啊。咁小朋友佢會跟住阿爸阿媽噶嘛。咁但係當你察覺到自己慢慢長大啦，好似越嚟越同成人去睇齊嘅時候咧，咁第二樣嘢就要去認識嘅就係認識青少年嘅一啲嘅群體嘅一啲嘅活動，或者一啲嘅共同嘅行為啊。咁啊，即係我哋都會有讀書噶嘛，即係我哋細個讀書咧，成日英文作文就話青少年嘅就好重視佢哋嘅 peer group 咁樣樣。咁啊，作文成日都講 peer group 咁樣樣，咁啊作文咁樣樣。咁所以即係睇得到就係同同齡嘅人相處啊，或者係佢嗰個青少年人嗰個嘅社交嗰個嘅層面咧，就開始唔同啦。咁呢個就正正就係一陣間會傾到嘅嗰個就係人際關係嗰個嘅部分啦。咁但係即係咁對於一個青少年嘅成長咧，佢嘅生理變化啦，佢哋嗰個嘅群性嗰個嘅發展啦，要認識呢方面之外咧，咁都係要認識下青少年對自我嗰個嘅概念。自我嘅概念。咁啊頭先Otis 都有講到啦，即係用好多啲心理學演化心理學嗰啲嘅 terms 咧嚟到去睇自我概念。咁但係如果譬如話，但係我哋去到新高中又或者係身邊嘅而家可能家長啊，或者一啲嘅初中嘅學生去可以點樣認識呢一個嘅自我嘅概念咧係啲咩嚟嘅咧？咁譬如話可以好簡單咁樣去講嘅就話自我嘅概念咧就係咧認識自己嘅能力，認識自己嘅價值。呢個係一個我諗係可以係一個中學階段嘅一個嘅 definition 啦。咁亦都係認識自己嗰個嘅信念啊，同埋個情感啊，個性。咁之後對自己嘅整體嘅認識有幾多？咁不如我又問下你哋兩個啊。咁當我教緊書咁樣樣啦。你哋對自己有啲咩認識咧？有幾多認識咧？可唔可以噏下你對自己嘅認識啊？即係咪好似就不如阿邦講下啦。阿邦今晚比較靜啲。係咯。我哋自我認識啊。睇下你點樣睇啦。我哋
可能我哋嘅自我認識都可能從人哋對自己嘅批評到嚟。咁你對你自己咧？你對自己有咩認識咧？個性係即係我本人個人啦，我本人嘅個性咧，可能咧比起即係以前讀書嘅時候咧，比起其他啲唔同。我某程度上係有少少叫做孤僻，有啲唔同嘅，即係個人化少少咯，做嘢會較為嗱，孤僻個人化啦喎。嗱，如果係學生睇緊嘅咧，就要學下聽人講嘢嘅時候咧，就要有 get 到佢個 key words 啊，即係攞到佢嗰個嘅關鍵字啊。嗱，咁阿邦就話啦，自己啦，係就係孤僻同埋個人化嘅。好，請你繼續啊。亦都可以話怪啦，因為我好老實，我當然我諗第一集林 Sir 都知道我可能我熟嘅嘢會係邊啲，會係邊方面。係咁如果對於可能譬如我讀中學嘅時間，咁我同同學講嗰時我哋細個啦嚇，咁個中意睇，個中意聽歌，咁我都中意聽歌，聽好多歌。咁但係佢哋可能去走去睇戲，走去睇古惑仔嘅。咁我可能走去睇一啲可能表面上睇到好高深要諗嘅戲嘅。咁可能就係呢啲嘅唔同，所以我可以話，可能我如果喺人哋眼中，可能我係怪咯，我會咁樣睇咯。即係當然去到出嚟社會做事，咁個人成長當然即係經過好多經歷，又要同不同嘅同事相處，當然會有唔同咯。但我青少年時期係會係較為特別，就因為我嘅興趣等等係與自己嘅 peer group 嘅同學會唔同咁樣。嗱，可能身邊即係有啲學生咧聽嘅時候都會覺得，咦係咧，我唔知點解咧，硬係有啲人嘅性格咧，有啲會老積啲嘅，有啲咧就會比較即係小朋友啲嘅，係有啲奸啲添係咪？硬啲，係啦，咁啊會比較小朋友啲嘅，有啲會比較所謂嘅係比較招積啊、老積啊，成個叔叔咁樣樣嘅，係咁點解會咁樣樣嘅咧？咁其實大家都可以諗下，咦，我哋嘅身邊有冇呢一類嘅朋友咧？咁樣樣，咁就我又不如去講下，咦點解有啲人嘅性格嗱，個個人嘅性格都唔同嘅，咁但係有啲人嘅性格咧，其實有個嘅性格咧都係獨特嘅，呢個我覺得要肯定翻啦。咁但係我哋總會覺得有啲人咧，咦佢係再獨特啲嘅。佢好似自成一格嘅喎，咦點解會咁樣樣嘅咧？嗱，當我咁樣問嘅時候，其實大家都可以諗係點解咧？當我哋遇到呢啲咁嘅情況，又或者係遇到呢啲人嘅時候咧，如果你係讀通識嘅人咧，咁你首先咧，即係你唔好一開波就抗拒咗佢先啦。佢都同我好難相處。係啊，咁我諗係通識嘅其中一個精神就係要有探究精神。係，但係所謂探究精神咧，就唔係要你又唔係會咁樣，即係你唔會好似以下咁樣做，就係阿邦你咁怪嘅，即係唔會咁樣直接問你噶嘛。係啦。咁但係我諗係個探究精神咧，我哋首先就要明白咧，究竟我哋即係一啲嘅個性啊，一啲對自己嘅性格啊、自己嘅取向啊、喜好啊、強項弱項啊，點解會係咁樣樣嘅先？咁我諗係可以一陣間我哋下一節又可以再傾啦。咁啊，我哋下一節就會探究下，咦，究竟我哋嘅性格係點樣嚟嘅咧？咁呢一部分咧，亦都係通識嘅個人成長呢一個部分咧，其中一個主打都好重要嘅部分咧。咁同學係要去認識嘅。咁所以就不如我哋一陣間就傾多啲呢一方面啦。OK， 好。咁我哋不如又休息一陣間先啦。OK，好。